喂，Michael，上次咧咪問你有冇盤啱我新 join 嗰間公司嘅，而家有冇消息先？梗係幫你揾到啦！炮台山第一個地點148電氣道呢個位過嚟望一望。嗱，呢一個單位咧大概3942尺嘅建築面積，咁就實用咧可以自己再參考下啦。但係想俾你睇下咧，呢個高層單位全海景嘅，呢個第一個 meeting room 啦。呢一間房就正啦。真係無敵海景，跟我過嚟望一望先。你有冇見到兩邊？即係其實睇煙花可以睇晒無敵嘅景。即係雖然前面有少少扭景，但係亦都唔會阻擋到今日咁好天。其實好舒服，望落去。咁啦，做完嘢啦，突然間中間要需要飲水啊，或者攞嘢食咧 ，pantry 就喺出邊咋。過嚟睇下，行幾步數下先，1步、2步、3步、4步就到啦。個 pantry 幾咁方便。啱啱同你睇咗個有裝修嘅單位，而家咧就同你睇一個2023年落成嘅新寫字樓大廈。嗱，你見到啦，極高樓底，咁有raised floor 嘅，都係啦。海景就一定唔少得啦。咁你見到呢啲柱咧都係拍翻晒去窗邊，咁其實成個單位都好實用，大概1940尺。呢棟大廈咧，其實咧有好多人問嘅一個特別嘅賣點，就係有單位裏邊有個露台嘅，跟我嚟望一望先。不過小心啲樓梯級啊！咁出到嚟啦，呼吸下新鮮空氣，好天嘅時候曬下太陽咁樣，係咪好正咧？我哋最後咧睇呢個位咧，翻嚟有裝修，一入嚟咧即刻有間 meeting room 啦，跟住咧。10個 workstation 就係方便咧，隨時即刻帶部電腦嚟插掣就可以即刻開工。咁窗邊咧3個 manager room，咁3間房咧都可以望到海景嘅。咁其實呢邊咧個海景咧就會係望翻啟德體育園同埋東九龍景嘅。咁面積大概1493可租嘅面積啦。咁其實仲有其他賣點嘅，跟我一齊嚟。頭先同你睇樓嘅時候啦，你有講過話中意做運動啊、注意飲食啊 wellness 咧。呢棟大廈咧特別嘅地方就係你見到啦，有間 gym room， 但係仲有一個最特別地方，跟我過嚟窗邊望一望。游泳池，仲要咧淨係租客先可以用到游泳池同埋呢個 gym room 嘅啫。咁所以其實咧係好 exclusive 嘅。咁我哋今日啦睇咗3個單位啦，有冇咩特別係中意啱心水？或者唔緊要，翻屋企諗諗先，或者翻去同同事傾一傾。咁有咩需要可以揾我或者我其他同事。OK， 好，今日係咁多先，拜拜。